大家好啊！咁咧，今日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咧，咁啊，主要想講一講下 TVB 咁樣嘅。因為聽講咧，佢 TVB 咧2024年嘅業績咧，又好轉喎，真係咁犀利，咁好勁。咁 TVB 啲藝人同歌手，咁佢哋點咧？係咪又好前景咧？咁不如今日大家一齊去研究下咁樣啦，拆解下。我哋先睇一下 TVB 嘅股價同業績先啦。嗱，咁咧就 TVB 嘅股價咧，其實咧，到依家為止咧，都係徘徊緊喺呢個幾年裏邊嘅一個歷史低位裏邊噶，大概就3個幾度啦，上上落落咁樣啦。佢公布嘅2024年業績嚟講咧，我總括嚟講啦，簡單講，佢今年都係蝕咗4.9億嘅，咁但係咧就比之前咧就改善咗，蝕少咗噶啦。咁呢個 EBITDA 咧就即係有好轉咁樣啦，個收入就轉正數咁喎，即係呢個係除稅前嘅利潤啦，轉正數，咁就收入有少少增加嘅，但係咧個負債咧，約莫咧仲係爭銀行錢係大概20億到啦，我估計就。再睇翻咧，其實 TVB 咧已經係連續蝕咗7年噶啦，蝕錢都係，咁基本上係由2018年開始啦。咁其實高峰期嗰陣 TVB 咧，佢係可以一年賺10幾億噶，最高價嗰陣咧，股價咧係可以去到50幾蚊嘅。但係依家就跌咗好多啦，當然就跌咗，就跌到得翻3個幾。咁就好似話咧，而家TVB 嘅最大股東咧，就變咗係阿許圖啦。啱啱講完，簡單講完 TVB 嘅一啲業績啦，同埋一啲股價上嘅資料啦。如果我自己個人睇法咧，點解 TVB 會改善咗咧？即係蝕少咗錢咧，開始轉正咧？嗰個收入，我覺得有改善嘅主要原因咧，就有以下幾點咁樣啦。咁我就試下分析俾大家睇啦。咁首先第一點咧，咁其實最主要個原因咧，我諗係同嗰個大幅呢個 cut 人同埋瘦身咧好有關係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因為之前咧TVB 將呢個財經台啦，同呢個 J2 台咧，基本上叫做合併咗啦。咁其實成個財經台已經接埋咗咁滯噶啦，只係保留翻少少人手咁樣嘅。將個台合併咗之後咧，就變咗做一個叫 TVB Plus 咁樣嘅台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喺個人手支出方面咧，係大幅減少咗唔少嘅，呢度當中係慳咗唔少錢啦，當然就咁。另外咧，第二咧就應該係 cut 咗唔少一啲比較蝕錢嘅業務啦，即係包括之前將一啲網購業務cut緊啲啦，即係合併可能重組咁樣啦。另外仲將一啲海外電視嘅業務咧都大幅cut 咗佢咁樣嘅，咁樣就可以減少咗佢一啲蝕錢嘅支出啦。咁第三咧，大家都可能會發現其實佢 TVB 都減少咗好多拍劇噶啦。大家可能會見到而家佢喺黃金時段咧，都播多咗好多內地嘅一啲叫二手劇啦，即係人哋播完啦，咁佢哋先至攞嚟播啦。咁無他嘅，因為呢啲劇你播完先至攞翻出嚟播，個版權費咪平啦，平人一截咯。咁所以呢度都慳咗唔少錢。減低咗好多成本啦。越嚟越似好似隔離台咁咯，播好多外國買翻嚟嘅劇或者內地翻嚟嘅劇咁樣咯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咧佢哋會拍多咗啲合拍劇啦。咁變相咧又多咗好多內地嘅資金資助佢拍劇啦，呢方面。咁所以呢度都有唔少幫助嘅。咁跟住第四咧，咁就睇翻個廣告量啦。啲廣告客戶咧係有少少增加翻啲嘅。但係同2019年之前比咧，我諗都仲差好遠啊。如果你同隔離台比咧，大家你可以再比較下就知噶啦。其實可能相對地，隔離台啲廣告量可能仲多啲。我相信佢都好難再翻上去過往高峰期嗰個廣告量噶啦。咁另外第五咧就係得到一啲政府嘅一啲基金資助啊。包括咧就係一啲中年好聲音嘅節目啦，聲生不息嘅節目啦，之前嘅。就大概好似都收咗政府成2000萬嘅資助嘅喺呢啲節目度。我唔知今年仲有冇喎，未知喎，可能都仲有嘅喎。我亦都唔知佢依啲資助嗰個金額咧，係咪已經入賬晒去2024年嗰個業績度尾啦嚇？唔排除可能未嘅，可能要再睇一睇下年啦。但係呢個資助咧，政府資助咧，一定係幫到 TVB 唔少噶啦，喺呢個收入方面就。第六咧，我認為咧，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
佢而家 TVB 嘅策略咧就係大幅咁重用一啲好平價嘅新人啦，咁就不斷換走咗一啲即係比較資深啲嘅比較貴嘅一啲藝人啦。咁呢度我相信喺個人手嗰個成本上咧都慳咗唔少嘅啊，所以我諗其實都仲有嘅，不過我覺得主要就係以上呢6點啦嚇。咁啊，聽完以上嘅原因之後咧，咁可能大家都會發覺啦，咁啊，其實TVB 點解會有改善咧？咁其實好個重點咧，都係在於慳啦，同埋有一啲資助咁樣啦，啊，就唔係話大幅咁樣話多咗好多廣告啊，或者係一啲其他正財嘅收入啦，嚇。所以其實大多數都可能係一次性嘅收入啊，或者係臨時嘅收入啊。咁所以之後即係要睇多幾年咧。啊，可能一兩年咁先至可以見到真章，咁係咪即係 TVB 揾到一個新嘅一個出路啦？咁啊，大家可能又會諗啦，既然 TVB 業績有改善喎，咁啲藝人咁咪應該好正啦，好有前景啦，嚟緊係咪？咁咪越嚟越多嘢做，收入咪越嚟越多咯，係咪？咁不如我哋又拆解下啦呢方面。首先咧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嚟緊 TVB 咧，佢哋嗰個高層啊，管理藝人嗰個策略咧，佢哋唔會再係咁集中咁樣咧去，或者係好真心咁去捧任何一個人先嘅，啊，即係佢哋只會咧輪住好似派餅仔咁樣咧，派 job 咁啦，即係有時啊俾下嗰個啊，有時啊俾下另一個咁樣，所以咧我覺得咧，因為佢可能就真係驚你啊，捧得你太紅太高，咁咧就會俾人叫走咁樣嘅，佢都可能都有少少擔心呢樣嘢。咁啊，同埋咧 TVB 咧啲客戶咧，一般咧如果佢只係用一啲即係廣告嘅平價 plan 咧，咁其實佢就未必會有咁多選擇嘅喺藝人上。啊，可能 TVB 佢有時呢啲 plan 可能只會佢壓晒一啲藝人俾你啊，佢話俾你，佢推薦俾你咁俾你客戶嘅。啊，咁啊，所以咧點解話 TVB 能夠可以話即係輪住嚟分呢啲咁工作咧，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嘅。咁啊，除非嗰個客戶咧，佢指定話某一個人要用某個藝人啦，咁嗰個 plan 就可能唔同啦，即係嗰個價錢都可能完全唔同。咁呢啲要根據個別嚟再傾啦，呢啲可能會收貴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本身嗰個藝人可能有啲高層方面係得寵啲嘅，咁唔排除分多啲 job 俾佢都唔出奇嘅嚇。咁同埋而家咧，我諗大家都會留意到啦，TVB 咧會每年都會即係簽一大批新人翻嚟噶啦，因為佢會搞好多呢啲咁嘅唔同嘅比賽啦，去吸納呢啲唔同嘅新人，即係包括港姐啊，或者一啲歌唱嘅比賽咁等等。咁咧每次咧有新一批嘅人咧加入咧，咁就可能會剃掉咗一啲舊人啦。咁因為你新合約簽翻嚟咧，頭一份咧一定係好平嘅。咁啊，當一啲舊人啊，即係上一兩年嗰批開始可能貴啦，咁就可能會着量會減佢哋啲 job 咯，或者就由佢哋到約滿就走咯咁樣。咁呢招佢成日都用噶啦呢招。咁啊，除非嗰個舊嗰個藝人啊吸金力啊強啦吓，咁啊可能先至會諗方法留佢啦。因為咧 TVB 咧呢類咧即係舊式嘅管理層咧，佢哋唔會話太介意每年嘅嗰個 turnover rate 好高嘅。佢每年都預咗你會有一批人走，佢又預咗簽一批人翻嚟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會不斷循環、不斷 loop 嘅一個策略嚟嘅。你睇得到佢哋係咁樣去運行緊好多年嘅，其實幾十年都係咁嘅啦。咁當然啦，佢點都會保留一啲即係主力嘅一啲小生或者花旦啦。因為始終佢拍劇都要有一啲似樣嘅主角咁樣去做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好多資深嗰啲配角啊或者綠葉咧，咁啊你睇到慢慢咧就會俾人取代啦。因為佢哋貴啊嘛，越嚟越貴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咧簽咗長約嗰啲藝人咧就真係即係自求多福啦吓。因為即係今日新人，明日咧就變咗舊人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可能又會有疑問啦，係咪即係咁多人年年都想入 TVB 啊咁樣？咁其實有嘅。因為咧香港真係有唔少人發明星夢嘅。無論係後生定係中老年啊，佢哋都係想出名啊，或者係對娛樂圈有啲憧憬啊、好奇咁樣啦。咁通常頭幾年佢哋都唔會介意個收入嘅，預咗噶啦，預咗低人工噶啦。咁但係過多幾年就唔知啦。
咁啊，所以咧到最後啊，留喺 TVB 嘅最耐嗰啲咧，一定係有啲身家嘅，或者係啲富家仔女啦嚇。真係要揾錢嘅，我相信咧就一定好快就走噶啦。你睇即係之前離開 TVB 嗰個1蚊租啊，佢離開咗 TVB 之後都話，依家喺出邊做3個月嘅揾錢啊，已經係等於 TVB 賺嘅2年啦。咁啊就知道咧 TVB 真係幾算到盡啦，對啲員工嚇。咁我哋又睇翻呢個 TVB 個股價嘅前景啦。咁大家都可能既然即係主席都講到嚟緊啦，好勁啦，會轉型喎。咁係咪應該喺而家趁低吸納呢隻股票咧？嗱，其實 TVB 隻股票咧，我以前自己喺 N 年前咧都真係買過嘅。咁啊試過廿幾蚊買啦，30幾蚊放都賺過錢嘅。咁啊，但係睇翻而家啦，主席不斷唱好啦。咁啊，但係個股價咧都冇乜點升喎。咁啊，證明咗咧，其實喺外邊嘅一啲投資者其實都唔係太睇好，唔係太信啦。咁啊，都明嘅，因為即係電視行業啊，始終都係一啲夕陽噶啦，個工業咁樣啦。如果真係冇乜創新一啲業務咧，其實都幾難做嘅。即係其實唔止係 TVB 嘅，就算你其他電視台嗰啲股咧，我相信我都唔會買嘅現階段。因為始終嗰個前景嘅問題啦。其實 TVB 唔係未試過開一啲新嘅一啲業務嘅創新嘅嘢嘅。譬如搞網購啦，咁但係都係蝕啦，你見到。咁唔奇嘅，你喺香港搞網購，你見就算係HKTV Mall 啊，依間主力搞網購嘅公司，佢都唔係年年賺到錢㗎。咁就何況你 TVB 呢啲唔係專業做㗎啦。咁另外佢亦都有搞過一啲即係好似內地嗰啲直貨帶貨啦。咁其實初頭都好似話有啲聲氣嘅，但係你見最近年都已經冇再提啦，都唔知好似都已經失晒蹤咁樣搞呢個帶貨都。咁啊，你見其實都係搞唔成嘅。咁啊，其實無他嘅，因為你搞呢啲內地帶貨咧，我覺得 TVB 都係又係太遲起步啦。咁其實內地而家帶貨呢方面嗰個都係水尾，或者都係冇之前咁興噶啦，已經係即係佢成日好多時 TVB 搞呢啲嘢都係太慢起步啦，等人哋即係嗰個水尾啊，即係或者嗰個熱潮啱退你先嚟開始。咁啊，所以多數都係搞唔成咯。所以而家都係一樣係唔係好。咁啊，好啦，最後總括嚟講咧，咁 TVB 究竟能唔能夠即係靠慳錢啦，即係不斷換血啦，或者係政府資助啦，同埋呢個內地市場啦，咁啊呢啲以上嘅招數咧就可以成功咁轉型咧，真係嚟緊。咁啊，真係要拭目以待啦，要觀察多一段時間先知啦。咁啊，但係大家亦都唔好忘記喎，嚟緊咧香港其實經濟都會不斷收縮緊喎。咁啊，所有嗰啲娛樂啊，或者我相信廣告啊行業啊呢啲收入咧，都一定受影響啦。我諗係唔止淨係即係一個行業噶啦，我相信好多行業都係會咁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真係嚟緊 TVB 係咪真係咁好咧？咁啊，真係放長雙眼再睇睇佢哋個業績啦。咁我哋今日先講到呢度，好，拜拜。